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同我12歲嘅仔仔咧最近鬧交喎，唔知大家會唔會都同自己青春期嘅小朋友鬧交呢？咁我今次想分享嘅就係咧，其實喺鬧交嘅時候咧，其實我就需要趕時間去返工嘅，係啦。咁咧，當我同佢嘈到一半嘅時候咧，我望下個鐘咧，我夠鐘出門口，於是我就好直接同佢講，我話我而家唔同你嘈啦，我趕住出門口要做嘢啦。咁等我返嚟之後，我先再同你處理過啦。咁於是我就出咗門口，到我做完嘢啦，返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再一日繼續處理我哋爭執嘅事啦。咁大家冷靜落嚟之後咧，亦都處理好我哋嘅問題。咁佢就問咗我一樣嘢，佢話媽媽，點解你可以明明同我嘈緊咁有情緒嘅狀態，你可以去返工？咁因為我嘅工作咧係教班嘅，係啦，咁咧所以佢就話啦，你仲可以集中精神教到人哋嘢嘅咩？咁樣，咁我話我做得到㗎，因為一件事還一件事啊嘛。咁佢就覺得好好奇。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就解釋咗俾佢聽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去學習咧乜嘢咧叫做角色嘅分離啦，亦都需要學習咧咩叫做情緒嘅隔離啦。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原來小朋友都喺度觀察緊我哋，所以身教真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可以點樣解釋俾小朋友聽乜嘢叫做角色分離同埋乜嘢叫做情緒隔離咧？其實有4個步驟嘅。第一個步驟就係我哋要撳我哋嘅暫停掣。係啦，暫停啲乜嘢咧？其實我哋咧需要同小朋友講，當有情緒嚟到嘅時候，而我哋知道我哋唔可以繼續落去咧，我哋就會喺心裡面同自己講，我哋要暫停，我哋而家撳停佢，我哋唔適合繼續處理呢件事，要收埋咗呢個情緒先，儲存起佢，就好似電腦咧撳咗一個 stop 嘅掣，然後將嗰啲資料咧 save 低佢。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打開我哋嘅角色盒啦。呢個角色盒咧就好似小朋友玩具盒咁樣啦，裡面裝住我唔同嘅角色，譬如我係一個媽媽嘅身份，我係一個運動班教練嘅身份，或者我係一個健康顧問嘅身份。咁我就係喺呢件事上面咧，先將媽媽呢一個角色，我有嘅情緒我都撳咗暫停掣之後咧，就將媽媽呢個身份收翻落個盒度，然後再喺盒裏邊攞我運動班教練嘅角色出嚟。跟住我會記低我自己做運動班教練有啲咩嘅動作啦，要有笑容啦，要講啲乜嘢啦，要做啲乜嘢啦，我就會攞翻出嚟用翻喺我自己嘅身上面，將呢個角色套入去我個人度。好啦，第3個步驟就係我哋要攞晒我哋嘅專注工具出嚟。當你轉換咗你嘅角色之後，譬如我頭先講我係一個運動班嘅教練，咁我嘅工具就係可能我需要記得我要教嘅動作啦，我要講嘅所有說話啦，我會喺個腦度行一次。咁然後我就會進入咗呢一個狀態。其實同時間咧，我都係將我同個仔鬧交嘅情緒咧分散咗，擺咗去第2個位置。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平時咧教小朋友當你有情緒嘅時候咧，我哋嘗試下做其他嘢，分散注意力一樣。第4個步驟咧就係事後我哋都需要處理情緒嘅。經過咗一段時間，可能轉換咗角色，其實個人都冷靜落嚟。咁我哋事後都需要再處理翻嘅。譬如我哋大人可以揾翻朋友啦，或者揾翻伴侶啦，去傾翻呢件事啦。同小朋友咧，其實都可以話俾小朋友聽，其實你都可以同朋友傾偈，又或者咧自己靜下諗下呢件事，而唔係咧由得件事轉換咗角色就忘記咗佢。因為我哋內在嘅情緒係需要處理嘅。甚或乎咧，我哋當日啦嘈完交之後啦，攞呢件事出嚟傾咧，其實係傾到一啲新嘅結論啦，亦都令到大家咧多咗溝通，都係好好嘅處理方法嚟嘅。係啦，咁咧以上4個步驟就係點樣可以學習到咧乜嘢叫做角色分離啦，同埋情緒隔離嘅。如果大家都有其他嘅嘢想同我討論嘅話咧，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喎。